極旅行有咩玩？梗係要睇動物啦！我哋今集會參加2個 local tour， 超刺激㗎！錯到係好似海盜船咁誇張。我哋而家喺呢度咧食緊 lunch， 望住個冰川景食午餐。其實你係做任何嘢都係世界上最北噶啦，咁但係佢哋做緊一個好 breakthrough 嘅一件事。極地生活除咗面對冰川融化，原來水源都係一大問題。Hello， 大家好，我係沙朗。我哋琴日嚟到 Svalbard， 世界上最北嘅小鎮 Longyearbyen。我哋今日會搭船出海探險。上船之前一定要食早餐，除咗唔食嘢會更加容易暈船浪之外，呢間酒店嘅早餐都相當唔錯。呢個早餐種類咧就唔算多，但係樣樣都幾好食噶。蛋嘅都有幾種煮法嘅，都 OK。都 OK 啊嘛，啲嘢食 OK 啊，超好食嘅藍芝士。琴日嚟到之後，發現呢啲水咧有啲問題啊，見到嘢飲就要好好珍惜啦。Everyone， 大家都喺度等緊個 tour。我哋架車 ，Little Moments。要等緊佢接第二堆人。今日天氣唔算好，但係亦都唔算太差。Svalbard冇公共嘅交通工具㗎，咁所以好多戶外活動嘅 tour 咧都會包埋酒店接送。不過留意翻啦，有一啲當地嘅參觀 tour 咧就可能冇包到啦。咁呢度出海嘅 tour 嘅船嘅種類咧，原來都有好多隻㗎。哇！呢隻好特別啊！呢隻咁高難度咧就唔啱我哋㗎啦。其實嗰邊仲有啲咧係豪華啲嘅，一樣咧都係出去睇巴倫支海嘅。我哋架船啦。我哋呢日嘅同行人士咧都有小朋友同埋一啲年紀大啲嘅人。咁呢架船咧其實好安全嘅，呢係乾式嘅。咁佢係入邊有個船艙嘅。So, good morning, everyone. 我哋準備出發啦！今次揀咗9月尾嚟到挪威，咁的確咧唔係一個觀察野生動物嘅一個最佳季節啊！咁夏天先係。不過我哋都好想睇下附近嘅冰川。咁呢個 tour 咧就會暢遊伊斯峽灣一帶㗎。咁導遊都會幫我哋尋找唔同動物嘅足跡，希望可以睇到最多嘅野生動物。呢個 tour 5個鐘，咁大部分時間啦都係喺海上。有啲係可以登陸同埋探索其他村落㗎，咁唔同嘅 tour 都可以喺 Visit Svalbard 呢個網站度訂到。我哋去嘅9月份咧，日照時間都係好似我平時一樣啦，相當正常。咁但係去到10月咧，天氣會比較惡劣啲，會越嚟越大風啦，日照時間短。咁去到11月咧，已經有極夜㗎啦。我哋去到嘅時候咧，崖上面嘅雀仔啊已經剩翻好少，因為好多已經遷離咗啦。喺 Svalbard 附近嘅山頭啊，都可以見到呢一啲咧，好有特色嘅橫紋啊！佢每一條橫痕，我好唔記得咗導遊講係代表住幾多年啦，係幾百萬年嚟嘅冰川喺唔同嘅冰期侵蝕而成嘅結果嚟㗎。樹有年輪，而呢度嘅山咧都有佢哋歲月嘅痕跡。大家都好緊張啊！見到有冰川。咁冰川我哋之前都喺冰島見過，咁冰島嘅冰川咧同呢度又唔同嘅喎。咁主要係位於陸地啦，係山地嘅冰川或者冰蓋嚟嘅。咁但係咧呢一度嘅冰川啦就唔同啦，喺海上嘅，佢係需要極低溫啦同埋穩定嘅冰體先可以浮喺海面度。咁世界上咧唔係好多地方有㗎，所以令到我就算睇完冰島嘅冰川啦，我都好想再睇多一次呢一度嘅冰川。最好大家可以帶備自己嘅長焦鏡又或者係望遠鏡啦，咁都會方便影到海上面嘅動物㗎。沿途有幾個地方啦，導遊都話其實已經好多動物遷離咗啦。但係冇諗過冰川呢一邊咧，見到好多海鳥喎。
其實呢一度咧，夏天嚟講真係雀仔嘅天堂啊！中意影雀仔嘅朋友咧，真係可以嚟呢度睇一睇，因為呢度會有啲特別嘅品種，例如當地咧有一隻雀仔咧，佢哋會叫做 Killer， 佢哋係會追住其他雀仔去覓食。從來都冇諗過喺電視節目先會見到嘅景色，竟然親身出現咗喺我眼前，嗰種感動真係好難以形容啊！咁呢個冰川咧，佢個終點咧係會接觸到海面噶，咁所以形成嘅感覺咧就會係海上面嘅一道冰牆，非常之震撼。我而家喺呢度咧食緊 lunch，你竟然仲有湯飲啊！望住個冰川景食午餐。Just miss that moment 。我哋竟然仲有 champagne。團叫 better moment， 我諗係 the best moment in my life。哇！From the side also because they are sliding down in valleys, and that creates pressure. And 雖然見 sometimes 到 it 咁 gets a 壯 bit 觀嘅 like 景色， waves 大家都好興奮啊！咁但係一路聽導遊嘅講解啦，咁發現咧原來呢一度嘅冰川咧，每年嘅流失速度啊，真係快咗好多好多。我記得成個旅程當中啊，睇過有啲相咧，係幾十年前呢度嘅冰川嘅範圍啊，對比起依家，用眼睇都感覺佢流失咗成30% 啦。真係好想再影多幾次，雖然再影一千次都係一樣，但係真係靚到黐咗線。我睇到係有嚿冰跌咗落海啊，係有少少水花。哇哇哇哇 ！Did you see the crabs？ 可唔可以睇到咧？唔知可唔可以睇到？哇哇哇哇！哇！我第一次見到冰川剝落，唔好意思，啱啱揸機揸唔穩，搞到影到錯過咗呢個重要嘅時刻。有冇見到啲冰川嗰啲紋咧越嚟越勁啊？佢啲垂直嗰啲咧，其實佢就有一嚿一嚿咁樣剝落嚟咯。走啦，我哋要走啦，拜拜。啱啱冰川咧跌咗落嚟之後咧，個海變咗泥黃色，因為搞起咗底裏面嗰啲沉澱物啊。Svalbard 嘅溫度上升速度係全球平均嘅7倍，係成個北極地區嘅2倍，好似係俯衝落個海度嘅感覺。呢類型嘅冰川更加依靠壓實雪層去鎖住佢嘅水分，但係呢度嘅好多壓實雪層都已經失去咗功能，所以未來嘅消失速度只會更快。因為翻去嗰陣時啲風向有啲唔同咗，而家勁挫，挫到係好似海盜船咁誇張。冇事啊！啱啱經過我哋30分鐘海盜船，終於翻到去個城度。大家都好開心。好安全安全。哇！呢個係我哋今日搭嘅船啊，超刺激，超好玩啊！可以認住呢一個 better moment。佢哋好好啊，車埋我哋翻酒店㗎。行程其實我哋真係好好彩咯，好多時候啊，已經因為天氣問題好多 flight cancel 噶，咁但係嚟到啦，天氣差嘅時候咧，
呢啲船嘅 tour 咧仲會取消添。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出海嘅時候，中間雖然都有少少錯啦，回程有少少錯嘅，咁但係去到睇冰嗰度啊，竟然又見到好多雀仔啦，又好平靜，我哋係可以企喺度飲香檳、飲湯，係好開心嘅。同埋我覺得呢一啲環境啊，個氣氛其實係好好嘅，因為佢係小型嘅團啦，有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士啊，大家一齊自我介紹下，一齊傾下偈咁樣，其實係幾開心嘅咯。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 join 嘅。咁另外我想講下呢一間船公司啊，佢哋個導遊同埋個 captain 啊個船長啦，都係非常之親切嘅。同埋咧，之前我 send 啲 email 問佢哋 enquiry 嘅時候，其實佢哋都覆得好快，同埋其實佢哋嘅團咧，呢度 local 嘅一啲酒店嘅服務員咧，都幾推介 Better Moment 嘅。就除咗考慮唔同嘅船嘅類別之外咧，仲一定要睇嘅就係船公司啊，因為有啲船公司咧真係幾不負責任下。雖然最後我哋係睇唔到一啲太多動物啦，咁見到其實個導遊都好盡力去幫我哋去揾有啲咩動物啦，同埋有啲真係咧出沒一下嘅啫，係好難睇得好清楚嘅。咁但係可能呢個都真係唔係一個好好嘅 season 去睇海象海豹啦。5月份好似都會多啲，我係有少少失望嘅。咁希望如果下次大家嚟嘅時候可以考慮下唔同月份啦，因為始終咧其實夏季咧係最多唔同嘅動物嘅。咁其實呢個小鎮咧，我哋仲有好多地方未 visit 嘅，咁所以我哋翻嚟酒店歇一歇之後咧，我哋再出發去下一個 tour 啦。當地設施嘅一啲 tour 咧，通常都冇包接送嘅，咁大家就要自己搭的士過嚟啦。呢個係我哋今日要參觀嘅酒莊。喺呢個咁獨特嘅地理位置啦，好多嘢咧都係世界上最北嘅，就例如呢間世界最北嘅啤酒廠啦。呢個 tour 與其話品酒，我覺得似場棟篤笑會多啲，因為真係有個當地人咧會以好搞笑嘅形式咧，就係同你分享翻極地生活，同埋佢係爺創立呢間極地啤酒廠嘅創立史啦。世界最北嘅啤酒廠，釀製嘅啤酒，聽講話佢有啲啤酒咧係冰川水去釀製噶嘛，係嘛？再加 filter 啫，再加 filter，佢係用冰川水再加 filter 做 filtering 嘅。呢度個 owner 嘅 mix， 佢話呢啲 beer 咁其實咧就唔係啲咩特別嘅味道嘅，都好似 taste wine 咁樣有啲咩香味，純粹普通嘅啤酒。咦？呢杯幾清甜喎，第二杯係有少少花蜜味嘅，直情我覺得係有少少。第一杯真係好似好普通嘅啤酒咯，係全部。你笑乜嘢？諗到啲形容。創辦人就好中意極地生活啦，亦都係因為咁樣咧而擔當過呢一邊嘅飛行員。後期冇做飛行員咧，就嘗試揾一啲嗜好啊，就創辦咗呢一間用冰川水製作嘅極地啤酒廠啦。咁喺呢度賣嘅啤酒咧就唔淨止5款嘅，咁大家都可以買酒噶。其實你係做任何嘢都係世界上最北噶啦，咁但係佢哋做緊一個好 breakthrough 嘅一件事，佢哋就係令到個本身一個係唔可以釀酒嘅地方係可以釀到酒咯，係啦。仲有我哋試下最後一個 ，Thank you， 最後一個。呢個真係最好飲喎！我唔會飲太多，因為我覺得我個腦已經得翻10% 去思考。啱啱第一個其實係最似普通嘅啤酒啦，第二個其實係偏甜，啱女仔飲嘅。第三、第四個個風味咧特別睇偏苦啦。咁最後呢，咁個味道係最好嘅，我自己都覺得。呢度嘅 owner 最 recommend 嘅，即係成個氣氛都好好嘅，因為大家咧同一台又認識唔同國家嘅人啦，一齊交流下。所以我哋坐喺對面咧，就係一個比利時嘅人啦。咁佢哋講緊啲朱古力啊，佢哋出名，佢哋國家出名嘅嘢都係非常之開心嘅。呢日都有小頻撲，咁夜晚咧就唔去其他地方啦，返酒店食嘅。呢度黑夜唔係好黑㗎咋，佢係個天仲係好光㗎。其實我聽講極夜咧，都係個天會有少少光嘅，唔知係咪呢種狀態咧？
其實10月份咧就已經開始踏入永夜嘅季節啦。咁呢度有啲簡單嘅 set 啦，有啲 full 嘅 experience 啦。佢呢度可以嗌埋阿拉卡嘅，但係我自己覺得佢個 king crab 係幾吸引。我哋入住嘅酒店咧，餐廳評價都唔錯㗎，亦都係我揀呢度嘅原因。晚餐時間，其實我哋嗌咗唔多嘢食，我哋嗌咗2個 main dish，因為我哋都唔算好肚餓。咁我試呢個帶子啊，佢話係呢個北極嘅帶子。加咗啲番茄碎啊、洋葱碎咁樣，係有啲清新咯食，唔係好食得出有啲咩特別，同埋佢咁樣處理好似龍蝦肉，處理得幾好。個麵包都幾好食噶。我依家就係好眼瞓，啱啱飲完酒。皇帝蟹啊！呢度有唔同嘅煮法。哇！呢個係 tempura 天婦羅炸，但係我都唔應該炸咯，冇一陣味啊，唔似蟹肉嘅味道。其實呢個海域係出產皇帝蟹嘅，但係就喺呢度食都真係唔平咯，可能喺香港食仲平啲，真係好稀少啊！喺呢度長腳蟹得個幾條，但係都要試下嘅，呢度難得。個酥好嘢味喎，同埋嗰啲肉咧咁樣燒咧，燒到好嫩，好食喎。佢咁樣燒其實係燒得好香，好食。試下呢個羊肉先，哇，好腍，好似啱啱燉完咁樣咯。我係腍到有啲過分，啱啱夾都夾唔起啊！呢個。我去計過，如果我哋10日都食到好豪啊，咁每人要幾錢？日日都食到好好，一餐1000蚊咯，每個人最起碼1000蚊至1500蚊左右。但係咁講，挪威嘅消費咧真係唔平嘅，所以我諗我哋都係食埋呢2餐係比較好之外，其他我哋就要食啲麵包盲盒啦，同埋要食啲日本我帶翻嚟嘅防災食品啦。然後之後去翻 Tromsø Lofoten 嗰邊咧，就其實係會多啲嘢食嘅選擇嘅。咁啲嘢食咧可以又平又貴嘅，咁就會 reasonable 好多嘅。但係如果喺呢一邊，如果想食平嘢咧，淨係得啲麵包啊、pasta 啊咁樣嗰啲 cafe 食品嗰啲咁嘅嘢咯，咁就喺呢度食好啲，我覺得係。咁啊，始終係啲北極嘅料理，我哋比較少係食到嘅。呢個係 Cloudberry 朱古力 ，Cloudberry 係我哋之前上次喺芬蘭食過都好好食嘅嘢嚟嘅。今次呢個有 sauce 啦，有朱古力啦，希望香港都有呢啲甜品。Hello， 早晨啊，大家好。咁今日咧嚟到行程嘅第3日啦，就係我哋要飛翻去 Tromsø。咁今日仲有件好緊張嘅事，就係其實琴日有旅客呢班機係取消咗嘅。咁但係目前睇啊，今日咧個天氣都好似 OK。咁希望我哋順順利利可以飛翻去 Tromsø啦。咁但係 before that 咧，其實仲係有少少幾個鐘嘅時間咧，我哋探索下一個城鎮嘅。咁我哋一陣間咧就 check out 咗出去先。咁而家我哋就出去行下啦，因為其實都冇點正式行過。其實琴日咧係應該tour完咗之後去，其實個時間上 arrangement 會好少少，因為其實呢度嘅鋪頭咧好多禮拜日都係唔開啦，而今日係禮拜日啦，咁同埋佢好多都係開10點幾11點嘅，咁我即管落去睇下有啲咩。啲人咧其實除咗自己揸車之外咧，就係揸電單車。其實呢個城鎮比我想象中就現代化好多。咁其實見到呢個天氣變化得好快，因為琴日咧嗰啲山度咧都好多積雪，但係今日已經冇晒啦。今朝早嘅天氣同依家又係完全兩個狀態嚟嘅。依家係有少少藍天，希望天氣會越嚟越好啦。其實咧呢2日我哋個天氣我又覺得唔算特別凍啦。咁如果大家去呢啲咁嘅極地咧，我諗9月份其實我哋着緊一件厚底衫、一件冷衫，再一件咧厚嘅外套，基本上已經 OK。咁我呢件其實都唔係羽絨嚟嘅，只不過厚啲嘅外套嚟嘅啫。係啊，呢一個極地小鎮雖然比想象中啦現代化好多，但係其實佢都潛藏住一啲隱患嘅，例如水源問題。
開頭嚟到呢度啦，覺得啲水咧好似冰島咁，應該打開就飲得噶啦。咁但係原來唔係嘅喎。氣候暖化，除咗冰川溶解，凍土都會融化㗎，咁會釋放咗土壤一啲自然嘅物質啦。上集都有介紹過，呢個小鎮以前係開採煤礦嘅，有啲廢棄物都會遺留，咁影響咗排水。亦都因為永久凍土，所以限制咗水源嘅開發咧，佢哋係冇一啲備用嘅水源嘅。咁所以咧都有聽當地人講過去1年期間啊，其實都唔建議孕婦係飲用自來水嘅。我哋嚟到呢幾日咧，檢測啲水又出現咗啲問題啦，所以全部人咧都只係可以飲樽裝水。呢個酒店咧係好遠啦，就唔係位於市中心。咁但係要行過嚟呢邊咧，其實都唔係行唔到嘅。嗰度就係 Tourist Centre， 呢度其實已經係市中心嚟噶啦。呢度就會比較近同埋方便，呢度都有餐廳同酒店。餐廳入邊好靚。英文店嘅，但係我哋琴日咧，當然都話之後有啲太攰就 miss 咗。呢度應該係除咗海洋公園之外咧，第二個最多北極熊嘢買嘅地方。入邊都係英文店，但係全部都開得好似比較晏。哇！真係成隻呢個北極熊皮咧咁大隻，應該係北極狐啊。係啊，自己上面有間 cafe 度。呢間就係呢度我成個鎮最大嘅超市，但係可惜都係未開。應該3點。3點？係啊。3點先開，咁想食嘢點算？咁呢度似乎好多嘢都未開啊！我哋真係嚟得唔合時。我覺得呢度都冇乜嘢值得買嘅，其實係嘅。市中心呢個 Visit Svalbard 咧，就係旅客嘅觀光中心啦。Tourist Centre 入邊買嘅嘢都開得幾早嘅，而且入邊咧係有啲紀念品賣嘅，咁當然都係當地官方精選過啦。哇，好靚啊！北極熊標誌啊，呢個成個 decoration。我覺得呢度可能比起其他店鋪咧，有更加多適合觀光客嘅手信添喎。呢度嘅小動物，我會想買呢一個。講真，島上面其實冇咩特產嘅，我覺得最好嘅紀念品咧都係明信片。觀光中心咧亦都可以幫我哋寄明信片嘅，而 Svalbard 咧係仲有一個好特別嘅郵 shop 添，就係北極熊郵 shop 啦。就喺鎮嘅範圍入邊咧，北極熊就好少出沒嘅，係曾經試過出沒，但係唔多。咁所以大家其實都可以放心。話全鎮係有2個北極熊嘅牌啦，我哋琴日已經睇晒2個。咁但係如果大家喺度純粹自己行下嘅話，就要俾心機揾下啦。終於嚟到世界最北小鎮啦！我會永遠記住呢一刻嘅，你都會記住呢一刻啦。會啊！人生一定要嚟一次嘅地方。咁去機場其實可以搭機場巴士啦，亦都可以搭的士。我自己會 prefer 咧搭的士啦，而且唔需要咁早到啊。點解咧？因為機場真係好細。雖然我哋去 Svalbard 嘅行程係完結咗啦，咁但係咧之後我哋有更加精彩嘅行程㗎。有中意我哋嘅片嘅朋友，記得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我哋而家離開呢個世界最北小鎮，拜拜。今日個海又唔同咗色啊，覺唔覺得好奇怪啊？北極熊出沒注意。你琴日嚟嘅機場真係幾細下，嗰邊就係 check-in counter。咁飛呢度其實得2間航空公司，一間就係 SAS，一間就係挪威航空。咁入咗閘之後咧，有個小型咖啡位置啊，有間便利店可以買啲熱食，有啲簡單嘢食下咁樣嘅。唔係哦，原來呢度佢哋係有一隻獨特嘅，少少想買添。想買埋手信，呢度就係最後嘅沖廁位啦。我哋最後沖廁就揀咗呢啲島上面全人手製作嘅飾物。我覺得呢個好得意啊！極熊標誌嘅腰，北緯78度，亦都係 Svalbard 嘅座標。我哋3日2夜嘅 Svalbard 旅程就完結啦。其實嚴格嚟講，我哋只係逗留咗2日嘅啫。不過 review 翻啦，喺呢一度感受好深嘅就係
當地居民去點樣去應付生活呢？覺得好出奇嘅地方就係點解咁多國家嘅人呢都會專程走到嚟呢一度工作生活呢？而親眼見到冰川嘅冰塊崩裂，亦都令我深刻咁體會到大自然俾人類破壞得太緊要啦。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但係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可以喺片嘅下面，又或者撳暫停，喺左下角咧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行程指南50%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想支持我嘅創作，可以加入成為會員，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噶。包時間班次、有用連結、餐廳介紹、使費預算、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換案內同埋 Google Map， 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